又係林太開箱時間。今日咧就有呢度11件，應該係11件，我冇計錯嘅話11件嘅。咁咧事不宜遲啦，咁我開箱。第一件，呢個咧其實咧我係重新再包過嘅，因為咧我喺公司，我寫錯咗地址啊，咁收貨咧去咗我屯門嗰個工作嗰個地址嗰度啊，我公司啊，所以咧咁啊又係發泡膠嚟，因為佢係玻璃嚟㗎嘛，咁發泡膠咁我就換咗佢啦，費事整到周圍都係一粒粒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係玻璃嚟嘅，呢個咧好得意㗎。咁因為咧我有嗰啲一餅嘅好似人哋嗰啲塔香咁咧，但係佢係好細餅嘅。因為我唔驚打爛，所以我包好多啲啪啪紙。咁咧佢咧依個咧好得意嘅喎，咁呢度有個網啦，咁你擺喺度，咁嗰個塔香咧就可以，喂，落地先，就可以一點咗之後咧就擺喺呢度，咁咧就佢一路喺度燒啦，咁咧你嗰啲灰咧就會喺呢度跌落去，咁就唔會整到周圍都係㗎啦。咁我示範一次俾你睇，嗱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嘅香咧。嗱，咁你點着咗之後咧，咁你擺喺呢一度，咁佢就一路係點着噶啦，係啊，一路點着，咁佢啲灰咧就會喺啲窿度咧跌落下低呢度咯，咁到時清洗又方便，又唔會整到周圍都係啲灰咯，嚇，係咪幾好啊？係咯，好，哎呀，肥仔！跟住第二份，呢個又係啦，我重新再包過嘅。呢個咧就係嗰啲油鹽糖罌啊，佢有埋張紙㗎啦，有埋嗰個貼紙啊、味精啊、食鹽啊、糖啊、雞精啊。嚇澱粉啊嗰啲咯嚇，佢有埋晒呢啲字喺度嘅，咁你咧就可以黏落去啦。因為我買咗2個，咁呢個睇下先，嗱咁樣啦，咁樣吸住，咁樣。你呢一個好得意嘅喎，呢一個咧可以伸長伸短嘅，因為有粒嘢嘅喎。你咁樣嗱，係咪伸長咗？你可以再伸長啲，係嘛？咁樣就可以。你好悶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伸長伸短咯。咁你用到差唔多底嗰陣時，你就伸翻長去咯，咁就可以筆咯，係嘛？幾好啊，係嘛？呢個又可以吸實去，咁就唔會防潮咯，嚇，係嘛？幾好！我買咗2個，呢個都係嘅，一模一樣，顏色又係玻璃嘅，都係啦，2個。其實你做乜嘢啊你？一個唔知咩嚟嘅咧？入邊有2個嘅喎，即係 total 有12份件啊！呢度有1個嘅喎，呢度有1個嘅喎。哎呀，我真係大頭蝦！呢度其實係2份嘅喎。好，我哋。咦？呢
係乜嘢，但係佢唔係連埋嗰啲啱俾我嘅咩？哎呀！你係咁阻住我。呢一個咧，佢係咁樣嘅，就俾你擺有個袋啦，笠喺度。咁咧，你廚房嘅垃圾嘅啫，俾翻張相我貼喺呢度，咁到時大家都睇到啦嚇。佢係一個廚房嘅垃圾袋架，你鋪個袋喺度咯，鋪個袋喺度，跟住你就可以一路煮飯啦。你譬如唔愛嘅菜，你摘咗之後咧就抌落去，咁方便。唔講咁多，跟住，呢一個咧係開罐神器啊，開罐頭神器。哎呀，肥仔，我真係俾你搞到，你係咪真係要我打你咧？呢個嗱，你開咗個蓋，呢度咧，佢呢個位咧有得較闊較窄嘅，咁唔係個個罐頭嗰個蓋嗰個位置都係同一個 size 噶嘛，有啲係細啲，有啲大啲咁樣噶嘛，咁你就可以箍，即係咁樣較咯，較咗之後你箍實咗之後咧，你就成個咁擰，咁佢就開咗噶啦。呢個我覺得幾好。呢個有陣時我哋女人唔係好夠力㗎嘛，有陣時你新買嗰啲咧罐咧，你扭嘅扭佢都扭唔開嘅嚇。咁唔係個男人唔係成日喺屋企㗎嘛，咁所以有呢個咧開罐神器咧都 OK， 其實幾好嘅嚇。問我，佢同埋佢呢度有個磁石咧，可以咁樣吸。喺有磁石嘅地方，咁你就方便咯，攞同埋用完之後又可以吸翻落去黐住咁樣，係嘛？一舉大掂。哎呀，肥仔，你係咪真係？我真係冇氣，我對住佢，佢真係佢咁鬼麻煩嘅，成日咧搞震冇幫襯，成日黐住晒。呢個又係咩嚟嘅咧？哦，點解呢個而家先到嘅咧？哦，好似之前買咗，好似都一段日子嘅咯。呢個我俾你哋，呢個其實咧，呢度咧有個窿嘅，咁我係插支香喺度嘅，我咧就。呢個香我都用咗一段日子，即係又係淘寶買嘅呢一盒香，咁又係啦，點着佢，呢個係沉香嚟㗎，好香㗎，我好中意，即係我好中意間屋咧有呢啲味咧幾好㗎，咁呢度咧就可以插喺度咯，咁咧就可以啲灰咧就跌喺度咁樣咯。幾好啊，係咪啊？我因為我自己有一個小型嘅供奉佛牌嗰啲位置嘅少少嘅位置，咁我就買呢啲我嚟點下咁樣咯，係啊，一個儀式感幾好㗎，我幾中意。肥仔！跟住落嚟繼續，唉，好煩啊！佢真係，你係咪要你係咪想俾人哋覺得你俾媽媽鬧醜怪笑你咧？嚇！我叫姐姐哥哥笑你啊嗱！呢一個咧，其實咧，我係買多咗㗎。因為咧，我唔記得咗我自己都買咗嗰個沱鹽罌咧，我跟住見到呢一個，哇，好靚喎！呢個又，我覺得好中意喎，心水，咁我又買咗一個啦。咁我買咗之後咧，我碌下先發現，哎呀，原來我已經買咗㗎啦。咁唔緊要啦，買多咗咪擺喺度先咯。呢一個咧，嗱，呢一個就係咁樣嘅，又係啦，
呢個吸住，呢個扭翻去啦，攞翻個根出嚟。跟住呢個匙羹咧，就係扭翻落呢個窿度，吉入去嘅，唔係扭啊，吉入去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咧就冇嗰個咁樣嗰個匙羹可以較長較短，呢個係一個 size 咁樣咯。所以咧嗱，呢一個咧就如果你真係不到底嘅時候咧，咁就好麻煩啦，因為佢係吊住咗㗎，唔到底㗎個匙羹。個匙羹去到呢一個位置嘅啫，唔到底嘅，所以你去到你嗰啲，譬如你個鹽咧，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你就好難拔出嚟，你就要咁樣打側咁樣掟出嚟啦。咁呢個用到尾咧就好麻煩㗎，你就要 refill 咗，可能你底嗰啲咧，你就要用第二啲匙羹拔晒出嚟先 refill 咯。如果你唔理，你照 refill 啲新落去咧，咁舊嗰啲一路係都係咁樣喺個底嗰度咧，就變咗會潮啦，或者會耐咗就會唔係咁好咯，係啊。所以呢個外形係靚嘅，但係佢唔實際，去到底嗰度係啦，呢個就係咁啦。好。哎呀，真係要打你啊！我真係，你阻住晒啊！落地，落地！你睇下，唔驚㗎，你打佢都唔驚啊！啊，俾佢激死，仲要坐喺度添，啊，仲要坐喺度添，跟住你話佢啊，你想啲頭先我一日冇開，我未開箱。我喺度睇緊電視嘅時候咧，佢自己一路瞓喺嗰個位置，一路都冇搞㗎，佢又冇搞我，我又冇搞佢㗎，大家你有你，我有我㗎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一開箱咧，佢就要搞住我咯。哦，真係俾佢吹啤啤啊！真係。咦？呢個我有買嘅咩？我真係唔，我好似冇買㗎，係嘛？但係真係我個名嚟嘅喎，真係我個名啊！真係有少少咩？因為咧，我覺得之前咧，我買咗呢啲咁樣嘅西咧，我係買嗰隻個邊邊係膠嘅，係得呢度咧係一個網嘅。我覺得用下，我覺得都唔係好實際，同埋唔係咁好用啊！我都係覺得呢啲。都係用翻呢一隻好啲，係啊，用下都係覺得呢一隻好用啲。你就算呢隻擺喺好熱嘅滾水嗰度喺度鬧，都唔會話會釋出啲唔好嘅毒氣啊，或者會溶啊，或者其他嗰啲問題。始終呢個都係好啲舊式嘅都係。好咯，我覺得係啊，始終你呢啲係不鏽鋼，唔係啲鐵啊，同埋呢啲係不鏽鋼啊，個邊係會安全好多嘅，係咯。好，再嚟，哦，呢一個咧，我初時買嚟咧。呢個好得意㗎，我諗住咧就係寫我有陣時我好多粉㗎嘛，我又煎米粉，又糯米粉，又麵粉，又鷹粟粉，又澱粉，咁全部粉我要倒落個罌度嘅時候咧，咁我點樣分辨佢咧？係咪先？咁你用耐咗，就算你記住呢個係邊個，呢個係邊個，呢個係邊個，你一耐咗你就會冇記性，就會唔記得咗㗎啦。咁最好係點樣咧？最好我就而家我見到呢一個好得意喎，同埋佢個貼紙個形狀咧幾靚喎，咁我就買咯嚇。咁咧佢就有得寫咯，自己寫喺度。咁我寫一個俾大家睇咗先嚇。咦？你唔好撞我啦！你坐喺度啊，因為而家呢個有個貼紙喺度啊。
我求其寫一個先啦嚇，寫個糖先啦。因為而家有個貼紙咧，咁咧你搣出嚟，佢嗰啲字咧係白色嘅，見唔見到啊？我頭先捽咗啊，未乾我隻手指畫咗，所以變咗咁樣，係嘛？係咪好靚啊？佢個形狀咧又係咁樣喎，跟住你寫上去啲字咧又白色嘅喎，係嘛？好靚啊！我寫多張啊，因為另外有一張咧，呢度又係有嗰個貼紙嘅，我示範多次。因為頭先我隻手揩到啊，唔覺意撞鬼。我寫英文啦，今次。嗱，呢個係鹽嘅英文啊！我有冇串錯啊？我冇串錯，好似係咪冇？有冇啊？好似冇。哎呀，係啦，好，係咪幾靚啊？呢個我覺得幾好喎，所以我買少少試下先嚇。好似係真係串錯啊，係 LTSA，LT 啊！唔係 IT 啊 ，LT 啊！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見怪莫怪，大家嚇林太就係咁樣，傻傻更更咁樣。好，跟住落嚟，哇！呢個咧有啲重量啊。哦，呢個係一個防潮吸濕啊，吸濕。呢個我就諗住買少少試下睇下好唔好用。嗱，佢呢度咧有呢啲勾啦，有呢啲勾，咁就可以掛喺個櫃度咯。其實呢度都唔少喎，呢度10包係嘛？10包20包啊！睇下先點樣箍上去。哦，佢咁樣勾上去嘅啫，咁樣勾上去，呢度有一粒粒㗎啦。咁如果佢咧吸潮咗嗰啲潮濕咧，吸咗之後咧，啲水咧就會流落呢一個位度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要用咗之後睇下好唔好用，先可以。你到時再問我啦，我都唔知好唔好，因為香港買呢啲咧，譬如日本城啊，嗰啲咧買呢啲好貴啊，而家越嚟越貴啊，我覺得同埋又唔襟咯，好快就用晒㗎啦。咁試下喺度買睇得唔得，好唔好用？如果好用嘅，咁continue繼續買。你咪慳好多啊嘛，咁樣係咪先？大佬，少數怕長計啊！呢啲個女人都係咁樣㗎啦。哎呀，小朋友啊，落低！我唔再理你啦。跟住落嚟。呢個咧係一個攪拌器，呢個係一個攪拌器。我諗住咧，我自己有一個㗎，我自己一個咧係益世家買㗎，嗰個都係入插電叉電㗎，但係呢個係 USB 叉電㗎咯。咁我諗住買個，如果好用咧，我就俾呢個就攞去俾我爸爸屋企。攞去俾我爸爸屋企度用，咁咧就係咁咯，就係咁樣咯，係啦，依度充電啦，依度充電。咁咧我咧就搣咗幾粒蒜頭㗎啦，已經。咁咧我試下睇下佢有冇電喺入邊先。但係呢度好似呢個位好似好短咁嘅，有啲，咁我試下睇得唔得啦。
喎，睇下打。哇！好快，落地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哇！碎晒啦，已經見啦，幾好喎，唔錯唔錯。講緊一間拍完之後咧，攞入廚房整。咁呢個咧就俾我爸爸啦，洗乾淨之後，係啦。咁因為我自己用開嗰個咧，用咗都一段日子啊，費事俾嗰個爸爸，梗係俾個新嘅啦，係咪先？有埋說明書幾好喎，佢價錢唔貴㗎，價錢唔貴㗎，好大眾化。咁我覺得如果好用嘅都冇問題，係咯，有個合格證幾好喎，咁真係，好擺埋先，呢個擺埋先，唔係喎，仲有一個嗰度，呢個咧好似話便攜式嘅榨汁機，呢個係便攜式嘅榨汁機，嗱嚇。呢個又係 USB 插電啦，呢個牌子啦。呢個硬膠嚟嘅喎，唔係玻璃喎，硬膠，一條咁嘅帶啦。誒，我撳咗個掣啊！佢咧咁樣㗎，嗱，呢度有個刀片啦，呢個咧，你榨汁完咧，你就可以換咗呢個蓋，可以換咗呢個蓋咧，咁啊飲啦。咁啊，呢個飲筒啦，呢個飲筒可以插出嚟，咁樣。咁樣嚇，咁樣開啦，開下呢個飲筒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你譬如你榨蘋果汁啊，榨火龍果汁啊，就可以擺落去啦。跟住你扭翻實佢啦，扭翻實佢，跟住咁樣倒轉咁樣撳個掣，咁咧就哇！我笑聲咁難聽，咁咧就嗱，咁啊當我炸完啦，炸完因為咧你又倒翻轉喎，換咗個蓋咧就可以飲得㗎啦，係啦，同埋佢價錢都係唔係貴嘅又係啊，幾好用嘅呢個，感覺上係幾好啦，好過冇咁樣啦，方便咯，快靚正咯，唔使話用開屋企嗰啲咧榨汁機咧大個咁樣，又要洗又要依樣又要嗰樣，又要揾個地方插電先可以用到啊屋企嗰個。咁而家呢個咧，你叉爆咗電咧 ，USB 叉爆咗咧，你就可以拎出街用又得，係咪先？拎去辦公室用又得，拎去燒嘢食用又得咗，幾好喎係嘛？OK 呢個，好擺埋先，好跟住落嚟最後一件，哎呀你學地啦，唔該，呢一個咧係咦？我買咗4對，呢個係強力嘅，其實係貼石嚟嘅，貼嗰啲，譬如你屋企個雪櫃又好，嗰啲衣櫃又好，拉出嚟嗰啲櫃桶又好，你咧如果驚佢啲小朋友咧成日開到咧，
咁咧你整一個呢個貼石落去，咁咧佢咧就會黐得實咧，咁樣咧佢就好難開到噶啦。咁同埋你屋企個雪櫃用得耐咗咧，你嗰個佢嗰個膠咧，有陣時有少少老化，咁咧你又好似唔係吸得好生得好實咁樣咧，你咧就可以試下加埋呢一個落去，咁樣咧就會黐實㗎啦。咁咧呢個咧你可以雙螺，佢有埋螺絲啦嚇，你可以雙螺絲又得。如果你唔想咁麻煩雙螺絲咧，佢有呢個3M 嘅貼俾你㗎嚇，咁咧你就可以貼實佢咯，貼實佢跟住你抹乾淨咗之後先貼，咁跟住咧佢就可以貼，即係黐實㗎啦。咁呢個就係貼石係嘛？咁你一個黐喺呢邊，一個黐喺個門，咁咧佢生嘅時候就會黐實咯，係嘛？我就係試下買幾個翻嚟，佢咧有1對賣，有2對賣，有1對賣，有4對賣。咁我費事買1對啦，咁少，咁如果好用嘅又再買啊！我寧願一次過買4對，咁咧咁我好唔好用都是但啦，因為唔係貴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買咗4對，咁啊試下咯，係幾好，唔錯。即係其實呢啲都唔會話唔好嘅，你自己都其實你知道噶嘛，你呢啲其實貼石嚟啫嘛，係咪先？一定黐得到嘅，係啊，幾好唔錯。咁如果你嗰個櫃係木嘅，咁你唔想佢會成日跌落嚟嘅，咁你咪鑲個螺絲咯。你嗰啲木嘅櫃桶好容易鑲啫嘛，螺絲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嗰啲係雪櫃嘅嗰啲嘅，你冇得鑲螺絲嘅，咁你咪黐呢塊嘢咯，係啊，黐呢塊嘢咁啊。你最緊要就抹乾淨，抹乾淨吹翻乾嘅時候，你先好黐上去，咁樣就一定黐得實㗎啦。好，開箱完畢12件，唉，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，肥仔！嗱，我一路由我第1件開箱，你就係咁不停減，我搞到我開埋呢個第12件，你都仲喺度搞震，你睇下，我真係〜好勞氣嘅對住佢，唉，好啦，係啊，我想同大家講翻，上次我咪問過你哋嘅，想唔想睇下我喺第二啲香港嘅鋪頭嗰度買啲嘢食，即係買啲譬如嘢食啊又好，買啲家品嘅又好，翻嚟開箱俾大家睇。我發現咧大多數嘅觀眾咧都打咗個1字嘅，係啊，但係有另一個問題，我就喺度頭痛緊，因為我其實咧我係長期食藥嘅要，咁樣咧我咧最近覆診咧，我抽血嘅報告咧唔係咁好啊，係啊，咁呢啲膽固醇咧好嘅膽固醇冇，壞嘅膽固醇有，咁樣咧就變咗三酸甘油脂咧又超標，咁如果我真係買喺啲大新啊，假如啦嚇乜乜新啊乜流乜啊咁樣嗰啲地方買咗啲小食翻嚟咧，我試食咧，咁我每一包試完之後，咁剩咗嗰啲落嚟點算咧？有冇人幫我跟尾咧？咁我又唔想嘥咗佢啦，係咪先？我唔想話因為拍片而浪費啲食物，我又唔想，係咪先？咁樣係一個好大嘅折福嚟㗎。咁樣我喺度頭痛緊。如果我譬如我喺12蚊店啊或者咩買啲家品翻嚟，
其實嗰啲膠餅有好多，我睇到佢係應該係點樣係做啲乜嘢嘅，但係咧佢多數都係日文嚟嘅，我又唔係好，我唔識睇啊，我唔識睇日文字啊，同埋我又唔知係咪咁嘅用途，到時我講錯咗做錯咗俾大家，咁我又唔想，我又就算你哋係唔介意，咁我都唔我都唔想咯，係啊，咁好，即係變咗我而家有啲難度，我睇下點樣啦。如果我再下一次覆診，我抽血嘅報告係好咗嘅話咧，我就先至再計劃行唔行呢一步，係咯，同埋我會，如果我真係冇辦法做呢一步嘅話咧，我會再諗下分享啲咩俾大家啦，係啊，或者到時行街啊，帶大家行街啊嗰啲再諗咯，係啦，到時再諗咯。而家講都係得個好空泛，同埋好即係好似發夢咁樣，痴人説夢話，即係一日未實行都唔想即係費事我俾咗一個希望大家，到時大家又失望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想，係啊，係啊，好似有啲長氣啊，係嘛？有啲好長氣嘅感覺啊！咁啊係啦，我再諗諗啦，係啊，因為我講得出，其實我都好想做分享俾大家，同埋好想做到啊！但係我做唔到咧，真係好唔好意思，係一個遺憾，係啊，令到大家失望我都唔想，係啊，但係起碼我而家係有一樣好嘅，就係我知道大家都會想睇到一啲其他嘅嘢咯，係由我去拍嘅咯嚇，所以我會再諗諗，係啊，再諗諗嚇。咁我而家好啦，到林太三部曲。大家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咯喎嚇！咁啊片尾咧有 Facebook 同我 IG 嘅 QR code 嘅，大家掃一掃，咁啊就 follow 咗㗎啦。咁就可以唔使喺 YouTube 都可以喺 Facebook 或者 IG 咧睇到我嘅其他嘢嘅嚇。咁樣大家記住掃一掃咯喎！唔使錢㗎嘛，掃一掃咁啊可以又睇到啦。咁何樂而不為呢？係咪先？咁好啦，講住咁多先。有乜嘢大家留言俾我，同我傾偈，好唔好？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